最初落單嘅時候，我見到咁嘅價錢，我都覺得哇，會唔會貴咗啲咧？但係而家食咗一嚿之後咧，唔貴，真唔貴，真接落嚟咧，滗起佢先。準備下食牛肉丸，29蚊8一斤，咁啊算平嘅呢個價格。佢呢啲唔係到嘅咧，就係容城區二手樓嘅樓價嚇。咁啊佢寫8000你就唔好理啦，叻嘅你同佢做到上市得添。而家係朝頭早6:42，出發之前梗係食少少嘢先啦。呢個就係琴晚食剩嘅蛋撻啦，仲有一杯牛奶。500米度有路線影相，300幾公里啊要行。開咗2個鐘頭，就係慢慢開，終於嚟到博羅。但係萬萬都諗唔到，其實咧按縣級計咧，博羅喺廣東省內咧係最有錢一個，最有錢一個地方。最有錢一個地方啊！係啊，一個縣。一個縣啊，記住縣。哦，即係縣之中佢係屬於話最勁嘅。最高。所以啊，見到好多火車咯。即係佢比嗰個雲浮係一個市啊嘛。係啊。比雲浮仲勁。雲城區仲冇佢咁多㗎，可支配收入啊，各方面都係。好多限速啊！呢段路啊，呢個廣河高速啊，好多嗰種急彎同埋有嗰種嘅測速同埋限速。轉入白眉寨隧道，全長1公里。各位觀眾大家好，而家係差唔多10點半，我所在位置咧就係一個高速服務區。咁咧，我哋又開始我哋嘅自駕遊啊！咁咧，我哋第一站就會去揭陽嘅服務區大啊，又有得夾公仔啦，又有得斟水啦、熱水啦，同埋咧呢度仲有得購物添。先頭老婆喺度睇咗好耐啊，10蚊任選啊！上邊呢一層又有啲刀啦，又有啲夾啦、牙籤筒啦，下邊呢度係19蚊。今日早上我哋係7點15分出發嘅，而家咧就10點半，咁啊已經開車超過3個鐘頭㗎啦。根據法律規定咧，其實每2個小時就要休息啦。我已經係俾我有少少違規㗎啦嚇。咁所以咧，各位觀眾以後翻到嚟國內遊玩咧，揸車嗰種啊，一定要記住呢一點啊嚇。到嚟服務區，就算你唔買嘢食，乜都唔需要。咁咧都係要休息下，去個廁所都要嘅。咁啊有啲啊食支煙仔咁咯，嗱仲有2條青瓜添。行咗283公里嚟到呢度，283公里。咁嗰架車咧係充滿電、充滿油出發嘅。究竟用咗幾多油咧？我都好想知。油係51，咁啊而家咧32.5，即係用咗20升油啦。咁20升油咧就係140蚊，唔計得住㗎啦。140蚊300幾公里話，283公里啊，行咗231公里，咁即係5毫子1公里咯，高速係啊。咁因為呢部車咧，佢係有油電混合㗎，佢行嗰陣時候會入翻油落去啊。咁所以咧就其實今朝都唔算開得急㗎啦。我哋好長一段路咧都係定速巡航100咁嚟行嘅，車少嘅時候，咁後段啊有啲120啦，合理啦嚇，又充翻電嗰種咁。好啦，上車啦，我哋睇下去邊度食牛肉火鍋。接落嚟咧，我哋就去合興火鍋嗰度食啦。咁咧係我之前上網揾過嘅，嗱就喺容城區，嗱呢度容城區啦。好啊。咁啊，食完咪在附近行下嚟，又有晉賢步行街，又有市場。今日仲係放假嚟啦，隔離又有老城區又有博物館。咁咧，如果嗰間唔得咧，就行過嚟呢個天後宮附近仲有一間。哦，係啊。咁我哋去天後宮又行下咯。係啊，行因為仲有晉賢門。我哋都成日去天後宮嘅。行啦，1個鐘頭嚇。係要俾啲貨車加水。嗰啲貨車司機仲喺度瞓覺啊。係啊，沖涼啊。
轉右，因為佢啲人哋跨州過省嘅貨車，咁樣開成幾日咁樣。700米後轉入東寧隧道。哇！過到嚟呢邊好大雨啊！揭陽24公里，嚟到揭陽先下雨。嗰嚿雲都好大範圍啊！哦，終於到達一個城市啊！揭陽啊！哇！開咗幾多個鐘頭啊？4個鐘頭啊！日光，終於嚟到位到達先橋收費站。哦，高速呢段冇咯喎。係啊係啊，嚟到呢度盡頭啦。高速嘅盡頭啊！仙橋啊咁樣嘅，200蚊。兩嚿水。200蚊嚟到呢度。呢邊都唔算多山，冇咩山。多山啊！其實潮汕地區啊，都唔算話好多山嗰種嘅。多山都喺咩惠州啊，我哋中間嗰段河源啊嗰啲，好鬼難開發嘅呢一多山就。一過咗去潮州嗰邊冇咩山㗎，咩汕頭、潮州嗰邊。我啱先嗰條感覺應該似型，哇！啲人開車真係好鬼得人驚，突然間咁樣飆出嚟，望都唔望啊！行中間車道穩陣啲啊！左邊真係啊，搞唔掂啊！突然間飆出嚟咁樣，你行中間車道仲有反應啊嘛！佢都仲有反應。係啊，容城啊，2號路、3號路啊，咁樣起名喎。12點終於到啦，叫新合興牛肉火鍋，就係我哋中午食飯嘅地方。咁我哋計劃係咁嘅，喺呢度咧，其實都係有啲旅遊景點，譬如話呢啲叫進賢門啊各種。咁咧，如果落雨咧，我哋就唔去；如果唔落雨咧，就去過去望望。然之後咧，就過去萬達廣場行下，不過先食啲好嘢先。正喎，我哋食牛肉火鍋，真材實料啦。呢煲仲似牛肉嗰個靚仔，仲好靚仔添，好後生啲。就係呢度啦。你睇門口有一隻傻貓，當地人啊最愛嘅牛肉火鍋店啊，點菜先嚟呢度點嘅牛丸啦、牛筋啦、毛肚啦。呢間餐廳就叫新合興牛肉火鍋店，邊就現切牛肉，即切嗰種，正啊！呢啲夠晒，仲有烤牛肉串，係嘛？你係咪想食烤牛肉串？你要食？呢個嘅價錢，匙餅三花子雪花，揀2款肉加個烤牛串牛丸咁得唔得？可以啊。係啦，牛丸啦，或者唔要牛丸先咯，食住先咯，好唔好啊？2款肉。係啊，我反而想普寧豆乾啫。普寧豆乾啊？係啊。咁我要一個咯。係啊。係。係啊，要個。你們就2個人車300公里。唔好食咧，我就要講嘅嚇；好食咧，我都會講嘅，就係咁啦。咁但係咧，我哋見到咧，既有當地人啦，亦都會有遊客過嚟呢度食到啦，嚇，應該好食嘅。有觀眾問過我哋，究竟我哋上次喺湛江啊，點解要做呢樣嘢？其實係洗下啲碗啊，乾淨啲嘅。廣東啲嚟嘅咩？係啊，但係每個地方做法都唔同啊嘛。有啲地方咧。就咁樣攞啲熱水幫你渌咯，係第一浸要洗。咁咧同大家講個古仔先啦。我身邊咧嘅潮汕人士咧，絕大多數咧都係揭陽人嚟嘅，有好多地方㗎。容城區又有啦，即係我哋而家所在位置啊。落到去下邊食豬腳飯嗰度應該叫葵潭。同埋龍崗，再要往南㗎嚇，又有啦。咁呢邊又有個地方叫炮台啦。我第一次嚟揭陽，我已經講得出咁多地名，就知道你估我真係嚟過咩？其實都係身邊嗰啲同學啊朋友話俾我聽，佢講佢老街邊，咁我咪聽得多咪知咯，係咪？咁嚟揭陽呢度咧，仲有一樣嘢咧，
其實必食嘅，不過老婆怕太油膩，就係、豬腳飯。不過我想食火鍋。係咁，梗係食火鍋龍江豬腳飯。點解咁講咧？其實唔食都唔算遺憾，唔係呢個必食，因為呢一樣美食咧喺全國各地，尤其我廣東省咧、深圳好多地方咧都食得到，而且唔差。因為都係佢哋當地人做㗎嘛，啲味道咧係好好嘅。只有佢哋咩咧，就係佢哋本地人就會話：誒嗰啲度唔正宗咁嘅啫。因為我有同事係咁啊，我同佢一齊去食。哇，好好食啊！我話佢話：呢度都唔正宗咁啊！佢咧，因為嗰個人咧就喺豬腳飯隔離嗰條村嘅，咁啊冇辦法啦。呢個咧就係我哋嘅美食啦。首先咧，呢個係咩部位啊？唔知啊，翅病哦，牛肉丸咧逐粒叫。係啊。然之後咧，嗰個粿條咧，嗰條咧就係老闆娘送嘅。我哋就唔想要炒啦，因為炒食得會飽。然之後相信大家先留得到價錢㗎啦，係嘛？係咁啊，夠正宗啊！等等先啊，時候咧已經提出第一個疑問啦，點解會淨係得沙茶醬嘅咧？咁啊有啲呢個叫做芹菜碎嘅，咁啊有少少落咗少少辣醬落去，咁啊我都唔知正唔正宗啦嚇。總之我嘅食法就係咁嘅，應該唔正宗嘅。初中畢業咁啊。報學校報得唔叻，咁啊去咗一間喺花都嘅分校，咁然之後咧就有好多唔同班嘅同學，但啱啱去到嘅時候，梗係大家都係要互相熟悉對方㗎啦，咁梗係需要啲時間。到第二年咧就稍為好啲，咁啊第二年咧就學識好多嘢啦，包括佢極少量嘅潮汕話啦，極少量啊，加埋唔夠5句。我啲西班牙文仲識得多過潮汕話。係啊，我係學緊西班牙文嘅。咁啊，仲有咩咧？仲有識得飲功夫茶，因為佢哋自己沖嘅。因為但係當時咧條件有限啊，只能用嗰啲水壺，因為冇滾水嘅喺學校，條件有限咁我哋沖，咁啊喺度吹水吹一晚咁咯嚇。窮學生啊嘛嗰陣，咁啊牛肉火鍋咧就係到後來大個先至有得食嘅。咁我最記得有一次咧，我哋差唔多離開花都啦，有個女仔咧就係呢度人嚟㗎啦。咁咧我哋去花都嗰啲市場行啊，咁啊幾個人一齊行，見到個老細喺度賣潮汕牛肉火鍋，跟住嗰個同學咧就走埋去同人哋講潮汕話，對方個老闆娘又唔識講，好好笑嘅，好多古仔嘅，唔記得一細數啦。打算先落咗啲牛丸先，呢個做法都啱嘅。連埋菠菜咯。哇！連埋啲菜落埋去，下邊已經有啲蔬菜，有苦瓜添，因為第一次見，有咁食嘅咩？係。哦。咁牛肉咧？牛肉就逐件殺係嘛？係啊。好。哦，開始試下啲牛肉先啦，睇住佢切嘅喎。係咯。係啊。哇！好嫩啊！好嫩啊！佢仲要厚切嘅大嫩。嗱，講真啊嚇，揭陽我第一次嚟啊，但係我可以保證，我食過最靚嘅牛火鍋咧，其實係喺潮州嘅。汕頭就未食過牛火鍋，因為冇開車去。咁啊，睇下呢度係咪又係咁啊？但係咧，我上次喺潮州食到嘅咧係薄切嘅，呢個厚切嘅。睇過得唔得？得啊，都唔平啊，講清楚先，40係嘛？但係咁多肉咯。真係唔同啊，係咪？真係好嫩啊！就同上次我喺潮州食到嗰啲差唔多。潮州嗰間仲係網紅店嚟嘅。最初落單嘅時候，我見到咁嘅價錢，我都覺得哇，會唔會貴咗啲咧？但係而家食咗一嚿之後咧，唔貴，真唔貴，真好食。肉咧好嫩嘅，咁啊點少少沙茶醬就得㗎啦，辣都唔使嘅，浪費咗啲肉。即係嗱，你話如果淨係為咗呢碟牛咧，開車4個鐘頭咧，就真係唔係好抵嘅嚇。但係你話如果開車過嚟喺潮汕呢邊玩，又去潮州，又過埋汕頭，咁啊值啦！好嫩啊，真係，係咪？佢就乜都冇醃過㗎，佢淨係擺咗一條薑絲喺上邊，同埋咧乾水嘅。可能係啲黃牛仔唔知。係，好嫩啲肉。
因為呢邊都係食黃牛咯。哇！你睇下簡簡單單，有沙茶。佢又唔似話我哋平時咧潮汕牛肉火鍋嗰啲烚完之後咧有少少粉紅嘅味，個沙茶醬好食啊！同我哋平時食嘅唔同。完全唔同添啊！唔係嗰種味。就係擺台面咁樣一支，就咁簡單，就飲啲食客擠嘅，嚟試下揩少少辣落去啦。加咗少少辣。真係會咁嫩啫嚇！唔係係因為應該係啲牛嘅嘛。啲牛嘅品質。如果你話翻去可能呢種牛嘅會老嘅會牛嘅問題。係啊，咁樣夾住擺落去烚，牛味仲爭少少。即係你想要有要老啲咯。係啊，要老啲。老啲，呢個嫩啲，就啲肉就嫩啲。係。佢嗰種嫩唔係話落咗嗰啲咩小梳打嗰啲。老婆嘅意思咧就係啲肉咧就冇醃製過嘅，但係咧就隻牛嘅咧就唔係好老啊，所以咧肉味咧就唔算話勁濃，但係就好嫩，相得益彰。仲有呢個，其實最初咧我哋睇啱揭陽呢度咧，老婆睇啱咧係另外一間嘅，但係咧夜晚先開，咁嗰度食烤牛肉嘅。即係有個煲擺張紙喺度，咁樣攞啲牛肉上去烤嘅。5點先開工，冇計啦，係嘛？仲緊呢個我仲想講交通路線添，咁啊唔好等啊！嗱，睇個樣咧好似好老咁啊，唔係嘛？外脆內嫩喎，有啲尖，外邊睇上好似好老咁嘅肉，而且更有牛味。呢個好啊，啱好。係嘛？等陣我哋仲會過去潮州㗎，咁但係可能喺附近行下先，或者揸架車周圍兜下先啦。有開車嘅好處就係咁啦。如果坐高鐵咧，我就應該唔會嚟。不過咁喎，嗱講下交通路線先。呢度點解會咁多遊客咧？係因為其實呢度好近高鐵站㗎。係嘛？係啊，我哋上次去坐巴士嗰個啊。啊？係啊。坐巴士咪過嚟高鐵站嘅，我哋。即係潮州嗰個高鐵站。係啊，等我查下先啊，唔好講錯。你話近又可以算近，44分鐘車程。啊，仲有。唔近啊。都唔算近啦，咁就。咁但係呢度去機場咧，就34分鐘車程。呢個就算比較近㗎啦，可以算係。所以啊，會有好多遊客。有機場，潮汕機場啊嘛。佢個名好長㗎。叫揭陽潮汕機場，個機場就喺揭陽呢度嘅。係啊，揭陽係有機場嘅，有港口嘅。咁同埋我哋上次去汕頭冇買功夫茶，即係嗰啲鐵觀音，今次應該會買啲。至於我咧，繼續食呢個，呢個好啊，呢個要食晒。連呢個炸豆腐都嚟買，啲炸豆腐要等一等先，外脆內嫩。咁嘅最初我哋都有考慮過去普寧嘅。普寧豆腐。普寧咧，其實就係歸揭陽管嘅嚇，咁啊喺度揸車過去大概1個鐘頭啊，差唔多都要。佢唔係切到薄薄嗰隻㗎嘛。呢個裏邊有兩住就冇㗎啦，連鎖貨喎。真係其貌不揚。會有啲肉感喎。夠厚有肉感，係有咬嗰啲好似一陣風咁等咗落去。嗰啲連鎖貨喎啊，大家就腳，完全都冇肉感嘅。加少少辣又接受到嘅。試下呢個啊，我都好耐未食過啊。好熱啊！細嘢。我好中意食呢個。以前好多同事都係揭陽啊，但係咧普寧嘅就不多。好食啊，外脆內嫩嘅，裏邊好似流汁咁啊。不過咧，仲係有少少熱，同埋呢個唔使點咁多，呢個夠味。夠味啊！夠味。你食晒咯。話呢碟牛肉歸我啦。好啊，今朝早餐大家都有睇片嘅啦，喺屋企食咗個蛋撻，咁啊出發啦。好辛苦啊，拍嘢。冇拉過佢個燈。係啊，好彩，但係咧開頭就冇落雨，後尾落雨，落到好大，還好啦。
咁但係真係睇下個世界係咪啊？周圍望下先得㗎。開咗成4個鐘啊！開4個鐘，我琴日睇一個社交平台啊，講一個香港人，佢開電車嘅，咁佢話忽發奇想，突然間心血來潮，唔係叫忽發奇想，咁咧就開車去清遠陽山啊睇星星，因為佢開唔係叫嗰種星星喎，係個天嗰啲星星喎，睇日出。咁啊佢開電車嘅，佢話即刻申請咁啊港車北上。即係你話誒睇到啲星星有幾靚咧，應該同香港都差唔多嘅啫。但係咧嗰種話行又就行，話去就去嗰種感覺咧係好難食牛肉啦。哇！哇！好有豆味啊！喺度教緊我食普寧豆腐，咩都唔好掂。試下先。豆香味，連到好似嗰種係有少少狗肚魚嘅感覺。我攞一個片嘅。我發幾張相上去俾啲同學睇，嗰啲潮汕人咧，即係揭陽人啊，唔好講潮汕人啊，已經認得到啦，講明呢間嘢係得嘅，冇揀錯啦，講多次個名啊，新合興。我原先想揾到一間嘅啲海鮮咁樣去到哇。係嗱咁嘅人，因為有樣嘢咧，因為我把口好臭嘅，我唔怕講。潮汕呢邊咧有一個通病咧，就係你哋一定要揀名咧，用高德地圖搜索咧，千祈唔好淨係搜索揀，即係一個簡稱，一定要全名搜索先得嘅。爭一個字都爭好遠。爭個字爭好遠啊！佢哋好興㗎，佢哋會喺隔離又開翻一間，譬如呢個新合興啦，佢又合興。嗱，對面係新合興牛肉火鍋店，對面咧再有一間新合興牛肉店，合興牛肉店，哇！嗰啲組合你想象唔到嘅，記住一定係要搜索全名嚇。我係試過嘅，係啊，我係試過，包括先頭又爭啲，好彩開車嚟，去到門口睇見到話點解咁樣樣嘅，唔係好對路啊咁樣，跟住再搜索過先知原來自己去錯地方。呢度係嚟得啱啊！煮好一輪啦，接落嚟咧，拔起佢先。準備下食牛肉丸，試下牛肉丸啊，可以斷粒埋啊！呢個好啊，近期食過好多靚嘅牛肉丸啊，又睇下呢個如何嘅。食菜咩汁都唔好食。食。話食完都差唔多啦。即係我老闆娘問我幾個咁啊。佢冇話好咁啊，佢係俾啲好硬嘅啲肉，但係裏邊一爆汁唔算太多，即係唔係一咬落去咧，擠啲汁出嚟嗰種，但係咧好嫩啲肉。呢個牛丸唔韌啊！有時啲牛筋丸好韌啊，嗰啲湯底唔會煮起身咧，好多嗰啲漂浮物飄零嘅喎。即係雖然飲就梗係唔好啦，都係清湯嚟嘅嚇，我唔敢飲。但個牛丸幾好。依然不錯，食到呢個階段，竟然可以全部清晒。咁仲有嗰啲果條嚟食嘅。即係嗰種第二咧，唔係話咩米。佢呢個咧，其實我都唔怕講，我喺手機度揾嘅，社交媒體度揾嘅，排第二。嗱，千祈唔好揀第一，就係咁啦。除非第一嗰啲係即係公認嘅，譬如話白天鵝賓館啊，咁啊排第一咁嗰啲，大家知啦。好貴嘅其實。咁嗰個另外一回事啦，但係即係起碼佢唔係買啊嘛。即係你有咩錢都冇所謂嘅，其實。咁但係呢度咧排名第2牛肉火鍋店，咁啊隔離仲有一間嘅，但係就未開門。喺呢條街外邊咧，全部都係嗰啲宵夜檔嚟嘅。可能夜晚仲精彩。係難得啊嚇，全部清晒，仲有呢個。呢個擺埋落去咁啊真係，老闆娘誠意拳拳咁啊，你又唔食晒佢㗎，係咪先？贈品有啲同學咧已經發嚟啊，呢啲當地美食啊，可惜時間有限，胃容量有限啦，下次再嚟。咁樣嘅喎，手切嘅。嗱呢度夠唔夠？方形嘅。差唔多咯。係啊，差唔多啊。啱啱好，唔會好多。好彩老闆娘話贈品。係咯。如果你叫一份，佢俾得少又唔好意思。佢睇計過。俾得多又食唔晒。係。
過去聽見話我哋兩個人咁咪知道點樣落份量啊嘛。同埋呢個湯好好啊，老婆話睇見佢喺門口咁樣夾住嗰啲麻骨不上嚟，撇咗嗰啲嘌呤佢。即係第一餐就咁滿足啦。揸車係唔同嘅嚇。潮汕美食咧，同我哋廣府美食有一樣最相似嘅，甚至仲要更甚嘅就係佢哋都係好清淡，唔會話落好多濃味嘅嘢去整嘅，係食物嘅原味，甚至乎比我哋廣府人仲要清淡啊！呢一點係好好，唔係食味料噶嘛，喺現場睇見好多人係拎住行李過嚟嘅。咁啊啱先坐喺我左手邊嗰圍台咧，聽到佢哋係上海口音，因為我聽見嗰個講龍啊咁嗰啲咧，係啦。啱先隔離嗰台上海嘅，咁然之後咧，點解會咁多學校咧？因為呢度近高鐵站、近機場，尤其機場越遠嘅咧越中意坐飛機嘅。肯定㗎啦。係因為車嚟上海。係啦，上海都算遠㗎啦嚇。直到最後好滿足，先發現原來嗰度有調味區。不過唔緊要，都好好味，真好好味，好好味啊！真係啊！以往我哋試過去食邊間我唔記得咗，冇調味料，完全接受唔到。門嗰邊啲沙茶。係啦，嗰間咪完全接受唔到。呢度咧，就算淨係擺台面嗰支加少少辣醬都好好味。食飽，你知唔知埋單幾錢啊？95蚊啫喎，我以為好貴。咁好飽喎又。我影低咗邊樣幾錢㗎啦？喺條片度大家都睇到寫咗出嚟嘅，比想象中平。咁另外咧，最初咧我就都有計劃再去嗰啲古蹟度睇下咩進賢門啊、步行街嘅。嗱，但係咧好不幸，而家又落雨啦。喂，點會95蚊嘅？我點知得㗎？火鍋冇收錢，菜冇收錢，即係。我點知得㗎？即係唔同翻到去。係啊，睇下先啦。呢個咧就係阿老闆娘寫嘅，牛丸10蚊。10蚊㗎咋？嗰個串20蚊，跟住呢個乾字唔知係咩意思啊？15咯，嗰個炸豆腐啊，普寧豆腐啊。15蚊。咁即係牛肉40蚊，上邊寫住。40蚊就係我哋叫嗰個啊嘛。係，仲有咩啊？冇啦，其實就係鍋底唔收錢。鍋底又唔收錢。菜唔收錢。菜唔收錢，嗰個仲要送嘅。係啊，所以你又翻去食牛肉火鍋啊，鍋底一收你35啊，大佬。係啊，鍋底。菜又啊收你啊，嗰盤菜啊收你。鍋底未計肉已經收咗你50蚊去啦。係啊，未點啊收咗你50㗎啦。係啊。唉，未見官先打80大板嗰種咧。抵食。講翻個行程啊，咁最初咧我哋就諗住啲咩進賢門啊。嗰啲揭陽樓啊嗰度睇下嘅，即係其實咧嚟之前咧我都同一啲相熟嘅觀眾溝通過，佢話咧，譬如話進賢門嗰啲咧，唔嚟又好似冇嚟，但係又最好唔好去嗰啲地方咯。可去可唔去用我哋粵語講。天氣好去睇下，仲有騎樓街，但係落雨你唔去啦嚇。我哋去萬達廣場行下算啦，出發啦。唉，心血來潮，話嚟都嚟咗啦，咁又去睇啦。其實係沿住呢條路行幾百米就到㗎啦，唔使2公里㗎，唔使兜路㗎，去睇下啦嚇。咁啊，同埋咧，最初我係諗住去埋呢個進賢門市場嘅，落雨加之中午冇人嘅，走啦。去睇下呢個古騎樓街啦。卒之咧就嚟到。路過有個廟就添少少香油錢咁啦嚇，呢度叫福德廟，咁啊都係祈求風調雨順嘅啫嚇，國泰民安嗰啲咁樣嘅啫。諗住行下騎樓街嘅，但係嗰度咧冇辦法停車，咁啊過嚟呢邊行下上個香祈個福咁啦嚇。啲何宜見喎，何涌啊，前邊好似仲有係啊，行過嗰邊睇下啦。行下睇下，我哋都冇乜預案嘅，叫做原來係古舊㗎。咩啊？古橋嚟㗎？係啊。係喎。我以為新起嘅，唔係啲漆就可能係近漆係就唔係整嗰陣嘅，
條橋就古橋咯。我老婆喺度講緊潮汕呢邊好多嘢就保留得好好嘅，同埋咧潮州啦，仲有就係一種感覺咧，係好似去咗曼谷咁嘅，係啊，係啊係啊，呢度冇咁似，潮州似，好似嘅。呢啲地方都幾有感覺，上邊嗰啲屋係好舊，可能遊客都仲未夠多嘅。如果多咧，呢啲地方啊變晒味啊，幾好啊！呢啲牆咧全部都係爛嘅，但係咧裏邊又有嗰啲舊嘅嗰啲窗花咧，應該叫做呢邊全部都係呢一種舊屋。呢度係祠堂嚟嘅係嘛？唔係，就係呢啲古巷。前邊應該就係騎樓街啦，係咪？就係我哋想去嗰個騎樓街，去睇下啦。落雨或者仲靚嘅，係啊，好多呢啲舊建築啊，去到潮州仲多啊，好大間嘅。但係呢啲咧就冇咁遊客嘅感覺咯，不過就唔開門。嗰啲廟真係〜實在遺憾，可惜人生就係咁嘅咧。如果唔係落雨咧，有無人機咧，但係大家睇上去上邊嗰度仲精彩，冇辦法啦嚇。乾隆2年啊，咁啊好耐世紀之前，哇！康熙、雍正就乾隆嘅咯喎。一拆車咗，乜都冇嗰啲。唔拆得㗎，佢哋保護得好好㗎，係嘛？乾隆2年。係啊係啊係啊。幾月睇唔到？奉旨，我就係睇到啊！咁多嘅字啊！嗰啲字都睇唔到，你睇下嗰啲字邊度認得到咧？咩龍咩咩武咩武臣咩後邊全部睇唔到啦。係。冇嗰種字唔識。終於嚟到騎樓街啦，不過今日天氣不是太好，周圍行下就算啦。而且咧，再過幾日咧就已經係國慶節假期啦。呢幾日冇遊客咧係好正常，好正常嘅啫啊！夜晚據說仲會開晒燈，更靚。呢啲係好舊嘅騎樓，唔似我哋翻到廣州嗰啲咁大啊。呢度2層樓啫。識過幾次啦已經。呢度叫莊氏家廟，係嘛？應該係啦。你翻去廣州睇見咩？道光年間以為已經好勁啦嚇。不過咧，廣州嗰啲係擺地下嘅，任人踩嘅。道光年嗰塊牌，嗰啲都係乾隆，仲要係2年添喎。可惜，真係落雨，冇得放無人機。唔係呢度影起身應該會好靚。都有簡單翻新過嗰啲水渠嘅。嗱，吳順利嗰度寫住啊。嗱，我咧先頭講咧，好多嗰啲同學啊，姓吳嘅，有個姓佘嘅，有姓徐嘅，係啦。就係比較多嘅同學，當地人係呢個姓嘅。咧喺度食緊嘢嘅時候咧，咁啊發啲相俾啲同學睇咧，嗰啲當地嘅同學咧猛叫我句，我話唔好啦，我等陣仲要去潮州嘅，係好安靜。原先唔嚟㗎，諗住即係叫做行過門口望兩眼嘅啫。如果我哋上次去汕頭咧係開車嘅話咧，咁咧就會過嚟呢度，唔係去廈門㗎啦，因為坐高鐵啦嘛，坐高鐵梗係去廈門㗎啦。我呢度幼兒園變咗咩？揭陽市文藝工作者之家，榕江幼兒園，呢度叫榕江區。有
呢啲當地嘅美食啊，我都唔敢讀嗰啲字啊，驚讀錯。哦，上邊仲有好多都保留好喎。我覺得咧，要翻身係一定係㗎，做遊客生意唔翻身點得㗎？但係你千祈唔好整到全部都一樣，上邊嗰啲一定要保留到啊！好似呢啲咁咧，都已經新過頭㗎啦。呢啲已經太新，後邊嗰度啲字爛溶就啱㗎啦。我係要咁樣有啲遊客感覺先得嘅，咧就舊啊，但玩意咧就要新，飲下啲咖啡啊咁樣啊，買下啲當地美食啊小食啊，咁咧啲遊客就對呢度趨之若鶩。咁同埋咧，我知道係搞緊㗎，因為我哋經過先頭食牛肉火鍋嗰度咧，對出嚟嗰條路咧，全部都係翻新中㗎啦。晚黑着咗燈好似面前呢啲骨傷科咧，咁而家就真係骨傷科嘅。如果打造成為一個旅遊景點咧，嗰啲裝修唔好改，咁你簡單執佢啦，飲咖啡，正啊，有晒話題啊。好似呢啲係廢品回收係嘛？咁你梗係搞乾淨啲衞生，走入小強出嚟梗係唔得咧，都係飲咖啡，正啊。係有遊客㗎。只不過落雨就少啲咁解嘅啫。不過要影相㗎，呢個係錶帶廠啊，勁喎，舊國企咁樣嘅。咖啡店，但係冇開門喎。佢晏晝4點鐘先開門㗎，嚇真係得意啊！接落嚟前邊有個廟，我哋去參觀下，祈個福，咁然之後咧就翻去攞車去萬達廣場行下。就係呢度啦！嗱，嚟到呢度咧，我教大家點睇啊！即係我唔係知道裏邊啊鳳哥神係點啊。重點咧係你祈唔祈福其實都冇所謂啊！你宗教信仰各種唔同，但係你睇下上邊嗰啲雕係咪好有味道咧？呢個叫雷神廟遺址，呢度寫住國泰民安咯。咁啊因為影相咧裏邊不能夠，我哋會入去，但係咧入到去裏邊咧，我哋就唔拍攝啦嚇。大家有機會翻嚟自己睇，上面寫住城隍廟，好大嘅，同埋咧多遊客嘅，因為先頭咧食牛火鍋啲遊客咧，全部喺度見翻晒啦。呢幾位就唔影得啊，但係外邊嚟影啊冇所謂啊。揭陽城隍廟嚇，建立於明朝洪武2年啊。縣城許德所創建嘅，好耐歷史啊！1369年，咁大家自己計下有幾多年啦？呢個真係雷神。屬於新區，入住率都好高其實。舊區反而少人。哇，密到香港都冇咁密。睇下後邊嗰啲，容光一品。前面交通燈直行。哇！呢邊啊，全部都係高樓大廈喎，呢一個區。啱先所謂嘅老城區啊，反為冇高樓大廈。哇！啲樓好密㗎，一排一排。哦，冇人住㗎原來。係咩？係啊，直行。好多急住啊，即係冇唔係話住滿㗎。啱先行咗好耐，終於見到一部公交車，但係入邊係冇人坐嘅。因為點講咧？因為呢度又學你嗰個開車，又有電雞。有共享電雞，咁啊共享單車係冇嘅，咁啊你又可以打車啊咁樣。啊呢啲別墅不過好多名有人入住。展示中心。經過第一路口，然後60米轉右，進入停車場。
哇！走到嚟呢度，哎，應該係最旺呢度。係通常咧，啲城市咧，即係越細嘅咧，萬達咧就會越興旺嘅。因為喺當地屬於比較大嘅大型超市綜合體。但係如果喺廣州嘅萬達冇人，太多商場啦，因為萬達通常都要開喺啲新區啊咁。廣州嘅萬達喺白雲區嚟嘅。我都一段時間嘅車程啦，我哋嚟到超市咁啊，買少少水果啊，即係檸檬啊嗰啲咯。哇！呢度開車真係，佢唔係車流量大，係嗰啲人咧冇規矩，咩逆行啊，行到一半就停低啊，一踩得快過，好快啊嗰啲咩都有，唔好講。度又有藥房、超市、有餐廳。咁呢度咧就係當地嘅萬達廣場，我哋主要將啲精力集中喺超市就算啦嚇，行下超市就係啦。早前我哋去過好多地方，湛江啊各種嗰啲超市咧，咪要我哋全包嘅，因為有啲我哋都冇入去啊，全咩包啫嚇，唔知呢度會唔會啊嚇？嗱，我估會啊嚇，原來有個阿叔企喺度嗰種啊，如果要全包啊唔買啦，都係要全包嘅，唔得啊，肯定要工程達理啲啊，佢話。出門的時候可能會要求檢查包裏邊嘅嘢，冇問題啊，咁就得啦。你咁講啊嘛。今日咧係一個星期六，咁咧今日係比較特殊嘅，因為過節之前咧，國慶節之前嘅大假嘅唯一一個節假日嚟㗎嚇。咁所以咧市場商場呢度、超市呢度其實都有啲人仔喎。12蚊3條，19蚊3條，9蚊3條。芒果5蚊9毫9，咧有奇異果，少少檸檬買一個夠，今次唔係嚟好多日啫嘛，一日啫。係買一個夠，買邊種？呢種係本地。又得。呢啲幾錢個？唔知啊。呢啲1蚊一個，3個9喎。3蚊9喎，反而。咁咪要呢啲啦，係啊，要呢啲啦。呢度咧就係商場裏邊嘅情況啦嚇，都多人嘅其實。你莫論佢係咪星期六日週末先啦，平時我哋都試過週末去一啲商場噶啦，都係冇人㗎可以。仲有啲金啊，有冇啲當地特色嘅？咩啊？榴蓮，又買榴蓮，琴日買咗嗰個未食。啲小朋友又開心啦。呢度咧，我認為啊嚇，應該係要打造成為一個旅遊城市嘅。因為之前咧都講過啊，其實咧喺廣東省內咧，即係經濟最窮咧係有4個城市都不遑多讓。咁當然啊，雲浮就即係長期都係車尾嘅啦嚇。咁啊，其實揭陽都係4大金剛之一嘅。咁佢哋呢度咧就感覺上我認為嘅嚇，係呢4個城市裏邊咧最有機會擺脱4大金剛之一嘅一個地方嚟嘅。因為佢哋呢度唔係好偏遠啊，離汕頭啊，又或者係潮州啊，其實都近嘅，唔似話譬如梅縣嗰啲咁，佢真係隔涉咗啲冇辦法啦。物價貴，老婆喺度講緊，因為係呢個市場貴啲咧，唔知啊，但係大家都買得好開心嘅喎。番茄成9蚊一斤。番茄9蚊斤啊，咁離譜啲，真離譜。咁我知道咧，有好多人咧都喺廣州做工嘅，揾食嘅，咁咧都應該係有人才嘅。如果要翻嚟發展揭陽嘅話，鮮就平啦，大鮑魚啊11蚊8啊，呢度前邊啲雪凍咗、雪暈咗嘅3點蟹啦，29蚊8一斤，咁啊算平嘅呢個價格。佢呢啲唔係雪藏啊，好耐㗎，係 OK 嘅。或者一啲魚啊，魚又平啊嚇，鮮金槍11蚊6毫8，黃花魚各種都有，好多品種咧都未見過，大馬膠啊呢個應該係咁多牙嘅。
地人都係中意食翻啲海鮮嘅，咁係咁近，價錢又平，牛肉係好食嘅。我哋先嚟去嗰個牛肉火鍋，係啊，睇下牛肉咩價錢。據說近期啲牛肉就平咗好多，仲有好多呢啲粉麵啊，有冇當地嘅美食咧？冇嘅係高咗嘅，46蚊8，貴啲嘅，同埋都要50蚊啊，呢度貴啲喎。有大雞髀啦、雪藏雞翼啦，一應俱全，真係高啲。除咗水產咯，啊海鮮梗係平㗎啦，係嘛？哦牛肉丸手工肉丸13蚊8，牛肉丸40蚊，23蚊9，超市買一盒翻嚟。去到潮州先咧，就有牛雜排骨嘅價錢係睇唔到啲字太細。五花肉15蚊8，前腿肉14蚊8，我大概都係咁上下價錢啦。雖然我哋冇去市場啊嚇，行咗騎樓街，但係咧同大家睇下超市裏邊嘅物價，咁啊大概都可以對比到嘅。廣州真平。一對比翻嗰個番茄9蚊，老婆睇見呆晒。咁啊至於呢啲就一樣價錢嘅啫嚇，呢啲冇乜分別嘅，冇咩特色飲品，應該冇乜啦。有螺絲粉，勁啊，幾多品種啊嚇，認唔到擺咗邊款啊？3、12，全部都10幾啊！全部10幾蚊，上次抵啦咪？10蚊，上次係嘛？上次5蚊啊！5蚊啊！最貴嗰包先係7蚊咋。咁都係柳州買嘅，係咯，唔平喎，真係，哦，真係呢啲超市。唔平喎。咁啊，因為泰國同埋潮汕地區嘅原因咧，其實好多泰國貨呢度有賣嘅，不過呢啲唔係嘅，潮州先多啊，到時再同大家慢慢睇啦。每一個地方咧，我都會帶大家睇下樓價嘅。咁最好嘅辦法梗係去市中心啦，但係大家先能夠見到市中心咧，其實冇乜人行咯嚇。新區就會好啲，舊區咧舊我講幾錢都冇代表性啦，就係只能喺手機睇啦。而家我見到嘅咧就係容城區二手樓嘅樓價嚇，大概就係呢個價錢啦，都要8000蚊一平方米喎，呢個就7000，但係咧佢大多數咧，面積都好大嘅，至少我而家睇緊呢啲就係啦。佢哋應該係好少嗰啲老破小，即係先頭咧，我哋去嗰條村嗰度見到嗰啲舊屋咧，譬如好似呢個咁，其實咧佢係冇裝修㗎。咁但係多數呢啲咧200幾平方米喎，佢哋呢度中意買大屋㗎喎。可能咧佢哋喜歡一家3代同堂，甚至乎可能連埋阿家姐啊、妹啊結咗婚都住埋一齊。我估㗎咋嚇。如果唔係，你喺廣州100平方已經係好大㗎啦嘛。佢呢度咧隨隨便便咧165平方啊，100萬係啦，呢個已經算細㗎啦，都要70萬，咁唔平㗎喎，真係。嗱，反而樓盤就咁嘅價錢。嗱，譬如好似呢度咁匯金中心，我梗唔知喺邊啦，我淨係知喺容城區嘅啫，8000蚊一平方米。如之前所講啦嚇，通常買屋嘅話咧，即係雖然我諗冇乜觀眾會嚟到揭陽買屋啊嚇，要買咧就買二手樓。先頭見到好多二手樓都價錢都比一手樓仲要貴，咁啊因為有好多一手樓咧新落成嗰啲可能未封頂買到幾多錢，又冇屋住都未知。呢個係要小心啦嚇，咪注意翻呢一樣咯。呢度咧萬達廣場啊，我哋又上到嚟，周圍拍下咁咧，都多人㗎喎嚇。樓上係餐廳啊、卡拉 OK 啊，嗰啲小朋友跑嚟跑去咁嘅喎，咁啊都有人買嘢喎，但係就唔係話我哋去到譬如話汕頭嗰啲咁高端嘅，嗰啲係國際牌子嚟㗎，真係名車名錶啊，呢啲就死咯嚇，呢啲咁樣咯。我哋想揾下有冇當地人嘅公司啊，譬如做個sales 咁樣。嗱，呢度有寫啦。嗱，名創優品通常都係啲後生先至會喺度做㗎嚇，3600蚊啊！如果你係好叻嘅咧，一路做咧4500蚊。最叻嘅仲可以做海外總經理添。
勁啊！而且呢個咁啊，佢寫8000你就唔好理啊，叻嘅你同佢做到上市得添，3500啦，我哋講啊係3500，最平7000二手。啊，唔係舊，唔係我哋啱先睇舊嗰啲喎，即係新屋，但係二手嚇，即係我哋啱先揸車經過嗰啲。但係咁喎，佢呢度一賣親都大屋嘅喎，300幾平方啊，200幾喎，哇！點買？其實我哋有時候咧買樓啊，即係唔係我買樓啊嚇，係我哋買樓咧會留意一樣嘢咧，就係佢個單價高唔高？你一家3口住300幾平方啊，黐線嘅咩？美國啊，你估係嘛？美國都未必啦，係嘛？我唔知啊，種花啊喺嗰度。喺城市裏邊，如果一家3口80平方已經係好鬼大啦。度都係嘅，冇咁大個頭就唔好大咁大。係啦，我啊反而中意上次化州嗰度啫。佢知道自己嘅定位係點，係咁就咁，啱啱好嘅路線啊，當地人又留翻喺嗰度。化州冇呢度㗎嘛。係咁啊，化州冇呢度咁靚，爭好遠。化州就有冇萬達嘅？我有，係。我哋呢度都有萬達嘅，每一個城市都有萬達嘅。似呢啲咁樣雙人餐，低至99蚊。哦，呢個牌子仲有做，真難得啊！最成你咯。食完漢堡包就要做運動啦嚇，一路食一路做運動幾好嘅。哦，有嗰啲當地嘅活動啊，女子英歌舞。會清。好喎，咁啊好啦。係咁樣㗎。係咯。好搞笑，好可愛個樣啊！哦，呢個係嗰啲咩英歌舞。英歌舞。哦，呢度又賣車啦，係啊，咁啊有近期比較紅嘅車啦。同埋有比較紅嘅手機啦，亦都會有嚟自美國嘅咖啡店同埋手提電話啦。暫時未見到有金店咯，肯定有嘅，冇理由冇嘅。係啊，冇理由冇嘅。屈臣氏都見到有啦，係又有賣車 Smart 添。兒童樂園，哦係喎，嗰度兒童樂園啦。我呢個 Smart 啊。係 Smart，其實都係吉利做嘅啫。係嘛？係啊。大嚿喎！呢個係大 smart 咯，唔係細 smart。mini 咁樣，越做越大嚿。唔應該係咁嘅。係啦。但係佢要迎合中國市場啊嘛，因為佢當時以前喺歐洲嗰陣係要做細車噶嘛，嚟到中國市場太細唔得嘅，冇辦法啦。咁啊前邊呢度就係兒童樂園咯，開心啦。終於見到一個咧係好平嘅呢間屋，係4800蚊平方米啊，叫做揭陽榕江悅府98平方。咁啊，唔知佢封咗頂未啊？哦，仲要係樓盤人氣榜第1添喎。咁啊嗱，70幾萬都唔係話接受唔到啊，係嘛？一下子攞幾百萬出嚟買屋傻嘅咩？嗱，呢個64萬起，可以。終於揾到一個咧樓盤啊嚇，係唔知封咗頂未嘅，賣70幾萬咯，60幾萬都有咯，3蚊嘅物業管理費。咁啊，我哋咧都係時候過去潮州啦嚇，喺呢度開車大概1個鐘頭到就到㗎啦。咁啊，我哋下集見。下集開始應該係同大家 room tour 啊，我應該係會住翻上次嗰個吉子酒店嘅，因為佢係好近嗰個古城啊，近得嚟咧又價錢比較適中咯。下集見，拜拜。先講嗰啲係咪7000啊？可能差唔多係類似咁樣啦。就唔係先頭。咁啊，肯定唔係呢個位置，因為呢個近萬達，肯定有貴啲嘅。